自己拎都唔一個好方便。咁只要咧你擺多啲喺唔同嘅配送中心，喺每一個站嗰個地鐵站有配送中心，跟住就可以將過俾你幾大方便。咁你變咗嚟講，對整體上你嘅營銷其實可以吸納咗好多細節嚇，都唔需要再下即係呢個複雜嘅一個思考過程嚇。咁當然啦，即係喺整個 QR code 嚟講呢個運動裏邊咧，其實呢、個喺韓國啊或者日本咧見到其實好多地鐵站都有類似嘅一啲咁嘅做法。咁我哋香港嗰啲做唔到，點解？唔需要啊！我反而覺得係有啲唔好講咧，有啲霸權可能你哋有啲霸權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假如你呢個咪好啊方便，但係如果假如我平20%，你會揀邊個？係啦，如果我平到20%，大家考慮下，大家諗諗，係嘛？即係如果你唔需要個即係營運機，唔需要咁多人手係嘛？購物係落稅，你講得好啱。嗱另外購買都係落稅，你購買呢一樣嘢嘅時候，即係好多人咧收淘寶嗰啲都多咗落稅嘅。嗱，你講得好啱。啱，你講得啱嘅，係呢個絕對係嘅。咁所以咧，好多人咧而家就算你話喺Walmart啊，喺啲大嘅超市裏面咧，佢哋啲人係行，即係我講咧國內係只我唔係講香港人，香港即係都有佢嗰個即係因素去處啦。但係好多人行呢個百貨店，通常行完翻嚟之後，抵喎，好似我行書店咁都好啦，我係嗰啲書城啊咁樣，我睇完啲書城之後咧，對唔住真係我有啲見到係懶嗰啲。就我自己都唔喺書城度買，書店我覺得唔抵。哇！我如果翻到去有65折喎，67折、65折喎，或者6折喎，我買3本書等於即係我買2本，等於送1本俾我喎。即係咁我又即係諗下先，我都係忍手唔買住，翻去先至上翻學再買。咁呢個咧就即係我個人行為啦，即係呢樣嘢就咁，但係我就覺得其實個趨勢係嚟緊嘅嚇。咁你問題就話我哋能唔能夠即係轉變下我哋嗰個思維模式咧咁樣。咁呢個咧就係一啲即係點講咧？呢個就唔好講邊個名啦。不過佢賣月餅就嚟啦。咁咧你又會將來見到佢咧後面知唔知個 background 係咩嚟㗎？呢個 background 係啦，巴士消費啦係咪？咁呢個攔途截劫啦係咪？咁即係喺呢度咧，基本上都唔本來諗住去食乜啊，呢個俾乜嘢啊，咁諗住買兩盒月餅啦，不過點知喺消費嗰度，仲平啲喎，差唔多係無謂拎啦，不如買幾盒咁樣嚟喺呢度，咁嚟俾人截咗。咁你嗰個 QR code 一 scan 落去，一聲3擊俾錢，係咪又好方便？咁所以嚟講，其實個生活習慣喺度變緊。咁只不過係幾時嚟到啫？如果你話喺韓國，其實都真係幾運得已經係幾純熟下。咁跟住啦，我冇講個 QR code 咧，今日好多嘢講所以記得一陣間留低卡片俾個拋放大家。咁咧就係話咧呢度 online 嗰班啦咁O2O 啊嘛係嘛？咁其實咧好多風險投資基金其實喺國內咧擺多錢落去咧，就俾啲即係 online 嘅一啲 project，其實都即係好 hit 香港嘅。咁知唔知 online 同 offline 係咩意思啊？簡單啲嚟講咧，其實就係一啲即係類似呢個團購嘅 concept。咁就係話咧，啲人喺網上面咧，譬如話咧，西過你去個平台嗰度嘅團購平台嗰度俾咗錢買嘢之後咧，跟住咧就即係去到嗰個譬如佢係餐廳嗰度啦，就譬如食 buffet 咁樣啦。咁喺團購網嗰度咧就買嗰個即係交個標咗之後，跟住就可以拿咗交佢，跟住就可以去呢啲。咁就係可以去到嗰個餐廳嗰度咧，就即係用呢個 service。OK。咁的而且確呢類型嘅做法咧就好好，即係以往其實喺美國啊，即係全部嚟，因為當年都係喺即係 online 問題，即係 offline 問題咁啦，於是點樣將網上同網下一齊整合其實而家嘅趨勢就係咁樣啦。咁所以而家見到而家有個咩van 仔，而家國內就好興㗎啦，咩 call 的士啦喺個台嗰度咧，上咗個台裏邊，跟住咧就好快脆嘅，有8折俾你跟住就即係直情個平台俾個 discount 你。咁香港而家都有一間就有個 van 仔㗎啦，即係無論講咩牌子啦，咁做咗 Apps 啊，又似呢啲咁嘅嘢。嗱呢啲就簡單嚟講啲就好好嘅concept。
咁啊，其實呢個係一個大趨勢啦，即係而家有講點樣將呢個網上同網下，即係將佢哋兩個即係可以及翻埋咧嚇。咁啊，